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呢，想同大家講下有咩好食嘅嘢零食啦，同埋講下最近我買咗啲咩嘅零食啦。咁好啦，首先呢，就係呢包叫咩啊？呢個啦吓，我唔識讀啦，日文嚟嘅。咁就一包呢，一包就係咁嘅，有4至5粒啦，大約。咁好細包嘅啫。咁一包咁樣好大包呢，就有好多包細嘅。咁我呢個食過啦，呢個係開心果啦。咁佢話係開心果啦。咁我當初見佢綠色，以為佢好辣啦，但係其實佢有2種咯。我買呢個係呢包呢係唔辣嘅，咁好好食咯，我覺得。咁另外呢，呢隻朱古力都好好食，但係我印象中記得係8個幾，得3粒咯，咁樣咯，3粒。咁係貴嘅，但係好食咯。咁佢入面呢就好似同金沙一樣咁樣，都係咁樣嘅啫，所以同金沙好似咁樣啦。咁另外啦，呢個係好食嘅。另外呢，仲有呢盒叫咩啊？呢盒係呢個都係好食嘅。咁但係呢，佢有樣唔好處就係呢，當你開咗之後呢，入面有個包裝袋啦，再開呢，但係佢係冇得再閂翻咯，即係要攞另外一個袋入翻住佢咯。但係唔緊要啦，呢個好好食。咁再另外啦，我琴日呢就買咗呢個啦，呢盒餅。咁呢，我尋晚呢就試咗啦，開咗啦，試一包。咁佢入面係咁嘅，咁佢入面得14包嘅啫，呢度寫14包細嘅。咁每包細嘅呢就有2塊，咁佢係呢個名。咁真係好好食咯！但係如果唔中意朱古力嘅人嚟講呢，就可能麻麻地啦。但係我係好中意食朱古力嘅，所以呢個係好食嘅。咁另外啦，呢包桃蝦多，呢包我係未試嘅，但係琴日買嘅。咁呢個係期間限定嘅嗰個蜜糖同埋牛奶嘅桃蝦多。咁我未試過啦，其實我連桃蝦多都未試過啦。咁需要買包試下，唔知好唔好食。咁另外啦，呢包餅呢就5蚊嘅啫，呢包嘢。咁我都係未試嘅，但我見佢都好似好好食咁啦，威化餅咁樣一粒粒，入面應該係咁噶啦。咁就買包試下啦。呢包都係琴日買嘅，但係都係未試。咁仲有啦，最後一樣就係呢個。呢盒呢，我就買綠色嘅呢個。咁呢個係醬油味啦。咁入面係咁嘅，脆嘅呢個係。咁好食嘅呢個。咁但係未開啦都係。咁係好食嘅，我以前都買過㗎啦呢個。咁係啦。咁今日嘅介紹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